35蚊肥嘟嘟嘅沙蟲，45蚊嘅脆皮大腸，45蚊嘅無骨豬手，38蚊嘅涼瓜牛肉。呢間店詮釋咗咩叫荔灣嘅平靚正啊！樣個竹重品質，哇！真係荔灣感人啊！哇！呢個飯都係超級巨大啊！呢個哇，絕對係飯堂啊！呢級阿鄧嚟啦喂，終於到我哋嘅荔灣結局篇。話埋埋咧，我哋成個荔灣都已經跟咗20期啦。今日去嘅呢間咧係入村揾嗰間頭好大嘅大排檔，隔離一個寶藏大排檔，我哋埋威。哇！我哋荔灣最尾一期又係呢種好環境嘅店啊！今期睇呢個 logo 加埋呢個九江雙蒸嘅代言，就知呢間店肯定 OK 啊！呢度啲菜嘅份量可以用巨大、索大嚟形容啊！不知不覺嚟到我哋荔灣最尾一期啦。今期呢間咧係我想嚟好耐噶啦。你睇下佢呢度啲碟頭，樣樣都係呢一種巨大、索大嘅呢種巨頭啊！試下呢個沙蟲先，肥嘟嘟嘅喎，呢種去到18葱都唔止呢個價啦，呢度先30蚊，咁樣一碟。呢種入嘴咧有種空氣感，佢同蠶蛹咧唔係兩個方向，佢雖然都有爆漿嗰下，佢爆漿之後咧係嗰種空氣嗰種質感啊！你唔好睇呢個細細粒啊，實質佢蛋白質好足㗎。好多外地人咧唔理解我哋廣州人點解中意食呢啲，實質呢啲先係我哋廣州人自己嘅山珍海味啊！呢樣嘢喺廣州咧俾30蚊跑腿我都願意食啊！脆皮大腸啊，45蚊嘅脆皮大腸仲唔捲死晒同行啊！個大腸咧脆皮水係好突出嘅，但係個脆皮咧就差少少，佢唔係脆皮吹好耐，出邊好化嗰種。佢個大腸唔會好刻意咁去除佢嗰個大腸獨有嘅味道，係 keep 得比較濃郁嘅。如果你中意嗰種大腸味好厚腸壁嘅，就沖呢個。飲埋佢哋個點料先，呢個應該係茄汁嚟嘅，好自製嘅茄汁啊！呢啲係食唔出嗰啲化工工業味嗰種感覺。我覺得點咗咧冇咁漏啊，而且會覆蓋少少佢本身大腸嗰個獨有嘅味道。我覺得點咗更加好食。哇！呢個涼瓜牛肉30幾蚊有咁樣個 size 喎，呢個份量真係紮實。哇！呢個牛肉真係好得啊，係我食過涼瓜牛肉裡面係屬於尖子生水平嘅，佢個牛肉係起筋嘅，係有嚼頭，唔係出邊小食店嗰啲攞粉揦過一滑到底嗰種。呢個冇點攞粉揦過，而且教味教得好，整埋個涼瓜添。你呢度面試廚房係咪大家廚房之間要俾嗰個鑊氣飆煙嘅程度啊？好足鑊氣呢個，佢第一個冇炒到瀉水，而且佢係好掛味嘅，嗰啲豉汁味啊，同埋嗰啲香料蒜頭嗰啲味特別入味啊！呢個實質睇佢個紋理咧，就唔似係嗰啲預製豬手，因為佢唔係切得好齊整嗰種紋理嗰種。大家有冇大神幫我鑑定下，睇下呢個係咪預製豬手？實質食呢個無非都係食佢個點料啫。霸道嘅沙薑味同埋花生油嘅味，而且佢呢兩個味咧好獨立嘅，唔會相互搶。入嘴先係濃郁嘅沙薑，跟住再係花生油嘅味道。不過呢個肉咧都有少少蒜氣味，可能呢個餸咧都係夏天點得比較多，冬天冇乜人點。佢呢個放冰箱放得有啲耐。睇下佢個飯吸到咁滿嘅喎，呢間肯定係飯堂級別嘅店。我哋廣州版嘅蒜泥白肉啊！總結落嚟咧，呢間都係碟頭好感人嘅店，同埋好多街坊咧嚟食佢哋嘅魚生，下次都要嚟感受下。同埋我哋個各區美食咧都要暫告一段落啦。話埋，我哋跟呢個系列咧都跟咗成年啦。多謝大家一路嘅支持同埋關注。接下來阿鄧咧可能都會跟一啲新嘅系列，但係我個初衷咧都係揾一啲平靚正嘅美食，希望大家繼續埋位。